好啦，咁啊都隔咗幾耐，咁啊今次咧呢個隨口噏當秘笈第4集定第幾集唔記得咗啦，算啦，係我自己睇翻啦。咁就咁其實嗰日就去屋企啦，咁就跟住唔係嗰日就同人 WhatsApp，跟住佢又同我講咗一件比較 funny 嘅事啦。咁就你都睇到標題嘅，係啦，都係講關於蛋痛。不過咧就係第2篇啊。咁今次啦會用第一人稱嚟講嘅，雖然發生件事唔係喺我身上。好，咁就開始啦。咁咧呢一日咧就一個平平無奇嘅翻學天啊。咁我又翻到學校啊，見到咧全部人咧都喺度排晒隊喺個操場上邊。咁我就見到啦，好似記得啦，終於原來係要棒球隊嘅練習啊。咁我嗱嗱聲去更衣室換咗套衫。咁咧連條棉褲都未着好咧，我已經衝咗去操場嗰度排隊啦。咁成堆人排隊望住我啦，我一面嘅尷尬。咁我都有少少驚驚地嘅，我驚又俾人鬧啊，俾人照肺。咁好彩阿 Sir 咧餓咗我哋幾句咧，咁就放我哋去掉波啦，去玩啦。咁咧對佢嚟講係練習，對我哋嚟講係玩啦。我哋個個人咧又拎住個棒球咧掉。咁我哋咧學校後邊有個發球機。咁個發球機嘅速度咧，仲快過平時咧我戳一戳射出嚟嗰一下。咁嗰一下咧係要快到我自己反應都要加速。咁我就梗係呢啲咁低嘅質素，咁就梗係同啲同學喺前邊拎粒波掉啦。咁點知自己分組嘅時候分剩個高方嘅俾我。咁點知個高方同我一組，係。咁同我唔知一組都冇所謂啦。咁大家都喺度掉波，咁喺度掉下嘅時候咧，我就開始咧覺得咧有少少攰啊，冇計啦，嗰日烈日當空曬住自己啊嘛。咁我喺度算啦 hea 掉啊。點知個高方一嘢掉粒波落嚟，但係好可惜我又唔留神，掛住望住嗰個發球機啊，想睇下咧自己邊一日咧可以咧拎住支棒球棍，一嘢揮落去。不過好可惜啦，俾個高方咧成粒波掉落嚟，boom！咁當初嗰一下咧，我係一啲知覺都冇嘅。咁我開始咧，我覺得咧下邊嘅袋咧就有少少陣陣嘅痛楚啊。咁我開始有啲痛啦，咁就發覺咧點解係好似裂咗咁嘅感覺。咁又過咗幾秒啦，我開始有啲知覺啦。咁我開始咧見到咧好似宇宙大爆炸，一粒超新星炸咗出嚟咁樣。嗰粒棒球依然咧一啲事都冇，但我嗰粒脆弱嘅炸彈簡直咧就好似脆到咧冚一冚就即刻裂開咗。嗰一刻嘅宇宙大爆炸，我實在忍受唔到，好似一粒超新星嘅心發掘。然之後我揞住我下體，咁就理所當然地啦，隔離全部人都喺度笑住望住我。而個阿 Sir 呢度走過嚟就問我冇事嘅，你自己去更衣室睇下啦。咁我就揞住我下低嗰兩個好似就嚟跌落嚟嘅兩粒蛋，我就行咗去廁所。咁避免喺更衣室撞到人咧，我就喺廁所入邊閂埋個廁格。咁又因為可能廁所冇乜人，咁又冇人知，費事喺更衣室嗰度咧除咗條褲落嚟咧，個個都笑我。我走到去廁所嘅廁格度，慢慢除低條褲發覺下底成抽嘢變晒紅色，仲紅過一隻咧愛嚟結婚用嘅紅雞蛋，我真係喊咗出嚟。嗰啲紅雞蛋紅到咧，好似平時你哋見到嘅平時見到嘅番茄醬咁紅啊！當然啦，嗰一種紅色咧有少少乳青咁嘅，但係我真係前所未諗過，有一日咧，我下低嗰兩隻蛋咧，真係會變成兩隻烚熟咗嘅紅雞蛋，再包住咗一個福袋，仲要係紅色嘅福袋。嗰一下，我真係想大聲咁嗌天啊！唉，不過算啦。我望住個袋咧，上邊嗰條香腸亦都係變咗深紅色，完全成個位變晒紅色啊！我真係開始驚，完全係唔符合我身體嘅皮膚嘅顏色比例分配，顏色比例平均分配啊！咁簡直開始驚啦！今日我出到去啦，咁開始各位嘅同學咧就喺度望住我啦，咁就一路笑一路睇，咁我真係唔知俾咩反應好。我又唯有扮住堅強，又扮冇事，但係又有少少痛。咁我行咗出去啦，我一路行咁就後邊咧個阿 Sir 咧又一嘢拍我嘅膊頭，拍一拍我唔知點解嗰下拍嘅震動直情係震動咗我兩粒蛋
一齊冚埋一齊，就好似咧兩隻雞蛋用力咁冚埋咗一齊。佢一拍嗰一下，我嗌到咧，哇！嗰一下破音而出嘅大聲嗌，哇！成個操場都聽到，完全係有回音喺隔離山傳翻嚟。嗰一下我真係唔知點樣應付好。咁我阿 Sir 咧就喺度問我：你嗌乜嘢啫？俾人掉中呢啲好少嘢嘅啫。咁我話都算啦，原本我係諗住掉翻轉頭咧，一錘窩落佢度嘅。不過算，我諗起我自己呢種痛楚，施比受更有福。咁就唉，呢一次嘅經歷作為人生嘅經驗啊，慢慢流傳俾下一代，等佢哋好好感受下，原來笑人蛋痛比起自己嘅蛋痛更加開心。